DSE 2020年 MC 第26條題目就話有一個電線啦，咁佢嘅 current 咧係 pointing out of the paper， 亦即係向我哋呢個方向而嚟嘅。咁佢嘅嗰個 magnetic field 咧嘅指向咧，其實就係一個逆時針方向啦。用我哋嘅 right hand grip rule 就知道，我哋4個除手指公之外嘅4個手指咧，佢係以一個逆時針方向旋轉嘅。所以咧，我哋其實可以嚟用咁樣嘅標誌嚟睇下。跟住佢就問話個 horizontal components of the Earth's magnetic field 同埋嗰個 magnetic force 嘅方向咯。咁喺呢種情況下咧，我哋可以通過呢個條件，佢就問，首先我哋嚟理解一下嗰個 Earth's magnetic field 啦。佢點解會出現咁樣一個圖案咧？我哋其實可以注意到咧，邊度嘅 magnetic field 係強咧？就係呢度係強嘅。咁弱嘅地方咧就係下面嘅，係比較疏嘅。咁喺呢種情況下咧，嗰個 magnetic force 咧其實就係由強去到弱，亦即係向由 high potential 去一個 low potential 嘅order。咁喺呢種情況下咧，佢嗰個 magnetic force experienced by the currents carrying wire 咧，佢係向下嘅。所以咧，我哋可以排除咗B 同埋 dot 先。跟住我哋嚟睇翻嘅話咧，就睇翻個 Earth's magnetic field 咯。咁呢度係 tricky 啲嘅。咁因為上面呢個部分咧係強，下面呢個部分咧係弱。咁佢暗示咗咧上面嗰部分咧嘅 magnetic field 咧係被加強嘅，係被地球磁場而加強嘅。咁下面嗰部分咧，因為 magnetic field 係一樣噶嘛，個地球嘅磁場相對於一個比較細嘅物體嘅時候，佢嘅指向咧係幾乎係一樣嘅。咁佢都係向住左手邊嘅呢個方向。咁呢個其實睇翻都合理，因為呢度咧係一個reinforcement， 即係強化啦，將個 magnetic field strengthen 呢個 magnetic field， 而下面嗰部分咧係 cancel 嘅，互相抵消嘅。所以下部分嘅磁場咧係比較弱嘅，所以咧地球磁場咧係我哋所畫嘅呢個方向啦，亦即係向左。所以答案咧就係 A for apple 啦。